冇影我，影下嗰條立交橋先。有冇見到啊？嗰度就係珠海市區啦。咁我哋而家身處於坦洲咧，距離珠海市區最近嘅樓盤。呢度步行7分鐘就可以去到明珠站，通往廣州嘅。咁步行15分鐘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山姆會員店啦。呢度揸車都好方便嘅，翻到拱北關口同埋人工島都只需要20分鐘時間。咁我哋而家單價咧唔過萬就可以買到啦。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上去望下樣板間先。歡迎嚟到你屋企啊！咁呢個樣板間咧102平方嘅，做到3房2廳2衛啦，總價 total 110零萬咧就要攞低呢個單位啦。咁入門口呢個玄關位全贈送嘅，睇翻到我呢個廚房位置咧，廚房3件套櫥櫃全部做好晒俾你嘅，而且有一個生活陽台，好實用。咁睇翻到我哋個客餐廳啦，客餐廳開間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睇翻到我一個休息區域啦，休息區域嘅話咧，呢邊一個洗手間位置，所見即所得，乾濕分離嘅。睇翻到我哋呢3間房咧，都非常之闊綽嘅。咁呢個樓盤係最近珠海市區嘅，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，嗱嗱聲 call 我睇樓啦。